噔噔！今日淘寶開箱咧，就係同大家介紹我嘅家鄉食品擂茶同埋鹹茶。擂茶糕同鹹茶粉到底係點樣嘅呢？有啲咩特別呢？邊一樣好味啲呢？一齊去片睇下啦！大家好，又係我姨花花花花同你放工食咩好？大家應該對淘寶都唔陌生噶啦吓，我諗好多香港人都會淘寶，我都唔例外。咁我就淘咗兩堆嘢啊！咁係咩嚟嘅呢？首先呢，就係淘咗呢一個油茶糕加呢個炒米250克，咁就係人民幣30蚊4毫，就係面前呢一個油茶糕啦，寫住客家油茶糕，有茴香嘅。我唔知佢有冇茴香啦，因為有加咗茴香咧，好特別嘅味道。佢嚟嗰陣咧係雪住嘅，咁所以呢個招紙呢都濕晒啦。今日先啱啱收貨啊！呢度有寫到佢用咩材料咧，用啲咩植物啊去整嘅。咁啊睇唔到有啲艾葉啊、九層塔啊咁樣。咁亦都有係生產日期啦、保質期啦。咁你要冷藏嘅，咁你可以擺15天啦。如果開咗生產日期啦咁樣。呢個油茶就會連埋呢一包250克嘅炒米。哇，聽到好脆啊已經。咁就係人民幣30蚊4毫啦。另外一個油包咧就係4件套啦，咁就係33個1，就係有呢個鹹茶粉，呢個係粉狀嘅，然後咧就有花生、芝麻，一樣有一包炒米喺度噶啦。咁啊4件套，咁我已經咧煲緊熱水啦，記得用熱水。而家開嚟睇下，擰開個蓋之後咧，有個膠蓋嘅，打開去，一定要攞個乾淨嘅匙羹，冇水嘅，我撩下佢裏邊係點啊？成膏狀嘅綠色，聞下香唔香嘅？真係有茴香嗰啲味喎。佢嘅指引咧就話落2斤，咁視乎你幾大碗啦，1斤半啦。因為我碗唔係好大，擰翻去擺翻落雪櫃先，再攞熱水出嚟，煲滾咗熱水啦，加落去，小心啲，好啦，唔好加咁滿啊。咁啊攪勻佢，佢呢個油茶糕咧已經係加咗鹽噶啦，咁所以你唔使加鹽。哇，好熱，擺埋一邊先。到呢個秘密武器出場啦！呢個係陶泥嗰啲兜嚟嘅，好重嘅，好原始係咪？幾靚？就喺泰國買嘅，連埋呢支棍，買咗幾多錢唔記得咗啦。我係做咩㗎？舂嘢食啊嘛！芝麻，倒啲芝麻落去，然後就舂啊。我哋咧就如果鄉下咧就唔係用呢啲舂嘅，因為呢啲舂咧佢係冇嗰啲鋸齒嘅。咁咧，我哋就用嗰啲有鋸齒嗰啲擂茶缽啊，我嚟整嘅。咁我冇啦，就算啦，我得呢種，咁我就都一樣啦。嗱，聽唔聽到啲聲音啊？芝麻爆開嘅聲音，嗱，幾靚，已經聞到好香嘅芝麻味啊！咁我俾心機磨下佢啦。如果有嗰啲擂茶缽咧，會好啲，因為嗰啲擂茶缽咧有啲鋸齒喺底咧，咁容易啲。呢個冇嘅，咁啊舂下。磨下，咁啊扶住就可以啦。呢個缽咧好重啊，所以佢唔會喐。你可以買嗰啲細細個嗰啲都得嘅，好似個排骨飯盅嗰啲咁細個都得嘅，好香已經。我覺得磨下去香啲，好味啲啦。沖出嚟啲茶咧更加有風味。當然你自己可以唔買呢啲粉啦，自己攞啲茴香啊、九層塔啊，其他唔同嘅蔬菜都可以嘅，咩菜都得嘅。睇時令，你自己磨下去，擂爛佢之後就撞啲熱水落去咯。呢一個鹹茶粉呢，佢有綠茶、薄荷同埋食用鹽嘅咯喎，咁所以我哋唔使加鹽啦。如果平常自己冇買到呢啲呢，自己擂嘅呢，你可以加啲鹽落去，一路擂啦咁樣。又係啦，準備啲熱水先。嗱，唔使話擂到爛晒變晒粉嘅，咁隨你中意嘅啫。你唔擂都得嘅。咁而家就有啲變咗粉啦，咁仲有啲仲係粒粒嘅，咁 OK 啦。開咗佢。就好似綠茶粉咁樣咯，好香薄荷嗰啲味啊！佢已經有個根喺裏邊啦，而家加啲落去先。好，我加4殼落去。就算你唔飲擂茶咧，你平常沖杯嚟飲都可以噶嘛。又撈勻佢先，然後可以加熱水啦。好香，而家直接加熱水落去，小心啲。平常沖咗喺度咧，咁可以攤凍咧，就咁當水咁飲都得嘅。好香，嗰啲芝麻咧就有個底嘅。所以我哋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攪勻去，然後先滗落個碗度。哇，
好香噶。跟住食埋啲芝麻，擺落個碗度啦。自己呢個淘寶我第一次淘㗎咋，之前咧都係翻我媽度食嘅。好，而家就加炒米，好脆。我先試下呢個鹹茶粉嗰個先，你可以用個密實間裝住佢啦，咁保存好啲咧，就成日都食得好脆嘅炒米。然後花生啊，呢啲花生比較細粒啲，好，撈啲花生嚇，就咁先啦。我唔客氣啦，等我試下先，唔好浸到淋晒喎，浸到淋晒唔好食噶啦，就咁不嚟食，連埋啲花生，等我試下先。我都第一次買呢啲鹹茶粉啊、油茶糕啊呢啲。頭先個鹹茶粉已經落多少少，佢都夠鹹啊！頭先鹹茶粉有鹽噶嘛，佢夠鹹噶啦，唔使再額外落鹽。我幾喜歡呢個，除咗薄荷葉嗰啲香味咧，仲有濃濃嘅芝麻味，同埋佢啲花生都夠脆。你可以加多啲炒米落去食啦，就會更加好食啦。我呢邊加嘅芝麻就蜜綠色啲嘅，呢邊咧就油茶糕咧，嗱冇加嘢噶嘛，就青綠啲咯。等我飲下，佢話油茶糕啫，係咪？冇油㗎，呢個咧就食得好香嘅茴香味啦，少少鹹。我加埋啲材料落去先，花生，我唔客氣啦。啲炒米唔好一次落咁多，咁樣試下先，咁先脆卜卜㗎嘛。咁樣脆好多，淋得好快㗎。佢一浸落去就已經吸晒水㗎啦，所以你唔好俾咁多落去先，脆脆地先好食㗎。兩個都好味，呢個咧就好香嗰啲茴香味啦。睇你中唔中意嗰陣味啦，即係中意咧，我諗你會喜歡呢個多啲。呢個係嗰啲味會濃郁啲，呢個咧就清淡啲，但係咧就有芝麻啊嘛。不過話時話喎，油茶糕配埋啲鹹茶粉，再加埋芝麻擂咗佢撞埋一齊都可以。我嘅晚餐咪就係咁咯，就完㗎啦。我之前咧拍嗰啲片咧，咪去深圳食呢啲擂茶嘅，唔知你有冇睇過咧？我總共咧拍過4條片係關於擂茶嘅。第一條片喺沙頭角度拍嘅河婆擂茶，第二條片呢就係文錦渡口岸啦，呢個和家養生擂茶。第3條片呢個蓮塘口路拍嘅呢就已經執咗啦。第4條片就係金坑古鎮度拍嘅。咁論好食呢，我覺得係沙頭角呢一個河婆擂茶呢係比較好味啲。如果你未試過呢，我建議你先去試下先啦。如果你喜歡呢啲味道呢，就淘寶啦，30幾蚊就 OK 啦。咁可以食好幾餐㗎啦，我中意啊！你一個人嘅時候又會食啲咩呢？你點解決你自己嘅晚餐呢？或者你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等我又參考下。咁我繼續食啦，多謝你收睇啦，希望你喜歡我今日介紹啊！等你留言啦，拜拜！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仲有啊，最好追隨我嘅 Facebook 同埋我嘅IG 啦！多謝收睇，拜拜！